恒大風暴，2021年9月14日，癲狗編輯室梁錦祥。恒大集團資不抵債，面臨破產，呢個係政治新聞，唔係財經新聞。佢係政治新聞嘅原因，唔單止係因為憤怒嘅恒大員工、債主、投資者發覺俾老千呃咗啲血汗錢。琴日百幾名債權人圍堵恒大深圳總部，要求償還貸款同埋兌現金融產品。喺重慶分部亦都有類似嘅事件，一場維權運動正在醞釀。佢係政治新聞嘅真正原因係在於暴露中國經濟本質上係一個龐氏騙局。當騙局爆煲，就係政治矛盾爆發嘅時候。英雄巨眼，華爾街大鱷索羅斯上個月底投書英國金融時報，炮轟習近平，特別喺文章嘅開頭提到恒大違約可能會引發金融危機。索羅斯亦都同時警告睇好中國市場，大量投資喺恒大嘅美國貝萊德集團、德國安聯集團同埋英國安石集團可能會因為咁而損手爛腳。恒大嘅命運係中國經濟走向嘅指標。北京當局坐視恒大違約，中國投資者同埋債權人可以政治解決，但係外國投資者蒙受巨大損失，就令到中國對外資嘅吸引力大為削弱，對華友善嘅政治說客活動嘅能力隨之而減少。中國同歐美資本主義市場脫鈎，唔單止係經濟問題，亦都係國際地緣政治問題。恒大欠下嘅債務賬面接近6000億元人民幣，其實已經比舊年傳說嘅過8000億元人民幣少咗㗎喇。問題係一旦所有嘅債務揭露，可能會係一個無底深淵。更加重要嘅係，有嚴重債務問題嘅唔止係恒大，仲有其他地產集團。主流嘅傳媒話，北京唔出手救恒大係因為要地產市場健康發展。我認為呢個係誤導讀者。真正嘅原因係非不為也，是不能也。中國政府根本就冇能力去填呢個氹。根據中國官方統計數字，今年以來已經有274家地產公司破產，平均每日一間。呢個月係債務高峰，地產公司嘅債券規模超過800億元人民幣，靠借錢吹大嘅中國地產泡沫正在爆破。美國金融界有句說話 ，too big to fail， 大到不能倒啊！正所謂失多不讓，債多不愁。欠債幾十萬就令人困擾，但係欠債幾千億，議價能力反而喺債仔呢一邊。呢種遊戲美國金融大鱷玩過好多，但係中國共產政權點解亦都會落入呢個圈套呢？好少人會從政治角度去分析呢個問題。答案就係呢個係紅色貴族玩嘅金錢遊戲。冇佢哋嘅參與，許家印之流點樣能夠隨隨便便咁就同銀行借一大筆錢呢？又可以隨便咁樣發行債券、地產呢、能源、汽車、旅遊、體育、健康養老、樽裝水，噏得出嘅都有。業務項目遍及全中國200幾個城市。好啦，出咗事有白手套出嚟承擔。奇怪嘅就係亞洲金融風暴嘅時候，當年嘅廣東省常務副省長王岐山成功處理廣東省窗口公司粵海企業91億元嘅違約風險。點解而家佢貴為國家副主席，反而坐視地產集團嘅急速債務膨脹？更加奇怪嘅就係呢幾個月，王岐山都好似隱咗形。凡有火警就必定係領導先走，凡係有爆煲一定係高層先散貨。
恒大財富執行董事兼總經理杜亮承認，今年5月31日，佢以家中有急事作為理由，提前贖回恒大財富理財產品。其他嗰啲低級嘅恒大職員就冇咁好彩啦，不單止冇糧出，手上嘅恒大財富理財產品仲變成廢紙。苦主當然仲有嗰啲買咗樓花嘅啦，買咗財富產品嘅啦，買咗債券嘅啦，供應物料嘅啦，佢哋討不回應有的公道，上街示威。咁政府係會定性佢係維權運動啊，定係反政府陰謀啊，抑或係有外部勢力介入嘅顏色革命呢？呢個就要睇當權者一念之間嘅決定。講到呢度，我忽然間諗起一個問題：今年3月，香港啲狗官同恒大地產高層嘅嗰場鮑魚飯局，究竟席間傾咗啲咩話題呢？多謝各位收睇、收聽同埋分享本節目，請付費支持《癲狗日報》，多謝大家。